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自從我喺加拿大翻咗嚟之後呢，有少少掛住嗰邊啲食物喎。咁啊，當然除咗我介紹嗰啲我有掛住之外呢，有一樣嘢呢，其實你喺香港食到嘅，但係唔知點解喺嗰邊呢，我覺得好似炒得好食啲。咁啊，但係冇辦法啦，咁樣我即係要等機會咧過去再食啦。咁啊喺呢一個時候咧，咁我要自己煮俾自己食咯喎。雖然喺出邊食咧就係好簡單咁啊，但係我覺得咧自己炒咧可能會好味啲啊，因為冇咁貴啊。Anyway， 今日我哋要整嘅係乜嘢？上海粗炒啊 ！Let's go！嗱，上海粗炒咧，其實咧最緊要嘅當然係嗰個麵啦，而個麵咧其實咧係有兩款嘅喎。嗱，我咧就想介紹下俾大家嘅。呢度咧就有兩款咧上海粗炒用嘅麵啦。嗱，講個黃色嗰個先，黃色嗰個咧就係你哋平時食開喺街食嗰隻啦。咁黃色呢一隻有咩特別咧？首先佢咧其實已經係熟咗噶啦。咁跟住咧，佢仲係放咗鹼水落去做呢一個麵嘅。咁喺餐廳咧，就多數咧都係用呢一個麵咧去做呢個上海粗炒，因為方便快，即刻炒就得㗎啦。呢一個唔需要霎嘅嚇。呢一個咧就係出邊你會食到，有陣時咧屋企咧都會用呢一隻麵咧去炒上海粗炒嘅。至於第二隻咯噃，呢一個咧你見到，好明顯咧就係生嘅。呢一款上海粗炒呢，我個人覺得呢係好味啲嘅。點解呢？因為呢，佢係真係新鮮㗎啦，呢個麵。咁啊，你撳落去呢，仲係腍腍地嘅。咁呢一個呢，就係一定要煮嘅。不過有好多人呢，就唔中意用呢一個麵啊去做上海粗炒，就係因為呢，佢要霎啦。二來又要過冷河啦。如果喺餐廳嚟講咧，呢兩個步驟咧，其實咧已經係嘥咗時間、嘥咗錢㗎啦。於是乎咧，佢哋係會用黃色嗰隻咧係快靚正嘅。咁啊，但係如果你屋企做嘅話咧，我係絕對超級建議大家係用呢一款嘅麵咧去炒上海粗炒嘅。OK， 好，我哋今日咧就係用呢一款啦。今日做呢一個上海粗炒咧，假如你手腳快嘅話，由零到食得咧，大概需要9個字到嘅啫，非常之方便嘅嚇。我哋即刻開始啦噃。好啦，咁啊首先咧就煲一鑊水啦。呢一個水咧我就已經係落咗一啲鹽噶啦。咁啊點解咧？就係想要啲麵咧係有啲味嘅。OK， 跟住咧我哋就攞我哋嘅生嘅上海麵啦，然後咧就放落去咯。整一整鬆佢先。假如你覺得太長咯噃，搣斷佢先，然後先再放落去。咁樣你炒嗰陣時咧係會易啲嘅。咦，我驚驚地啊，我都係自己剪佢好啲啦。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大火咧去煮呢一個麵啦。咁我哋煮佢5分鐘，然後咧冚蓋熄火焗佢15分鐘，然後過冷河。OK。好，咁啊而家我哋做啲乜嘢咧？切剁嘅嘢啦，梗係。好，我哋要做嘅咧就係切下啲豬肉咯噃。嗱，今次咧我係用咗一啲梅頭嘅豬肉嘅。咁而呢個豬肉咧，我咧就放咗喺呢一個冰格嗰度雪咗一陣。於是乎咧，佢會好切啲嘅。好啦，嗱，我哋而家咧要同嗰個紋咧直角咁樣去切佢，即係咁樣切啦。咁我哋咧就切咯。咁你見到咧雪凍咗之後咧，切係 easy 好多㗎。OK， 跟住咧，我自己覺得咧太粗啦咁樣，於是乎咧，我會中意將佢哋再切開一半，咁樣就啱啦。好啦，嗰個麵咧，我已經咧煮咗5分鐘啦，咁而家咧我就熄火冚蓋先，咁啊計佢15分鐘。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醃翻嗰個肉咯噃。哇，你見到呢一度非常之齊備嘅料啦，不過咧，都係嗰啲嘢嚟嘅啫 ，OK？ 好，咁啊，首先咧將嗰啲梅頭豬肉放翻落一個兜度先，咁啊，然後要落啲乜嘢咧？我哋要落呢一個豉油，咁我頭先咧已經係落咗生抽同老抽噶啦，跟住糖啦，然後咧酒啦，落啲水啦，撈撈佢先，好，跟住木薯粉或者生粉啦，撈撈，最後落啲油啊。跟住咧，保鮮紙包住佢，放翻去雪櫃醃佢至少20分鐘，咁就 ready 嘅啦噃。好，而家咧我哋再去切啲蔬菜先。好，
切蔬菜就切椰菜嗱，咁啊大家咧會見到呢一個椰菜咧係扁啲嘅噃，記住扁啲嘅椰菜咧其實係會爽身啲嘅，而圓形波波嗰啲係腍身啲嘅。咁啊，譬如話炒菜咧，我建議咧就用扁身嗰啲去炒咧，就係好味好多嘅嚇。OK， 好嚟啦噃，我哋首先當然係切開佢一半先啦，難切啲啊嘛。跟住咧嗰個心位咧，你就打斜咁樣。咁啊出咗嚟㗎啦，唔要嘅。然後咧，我哋就將佢切絲咯噃。咁其實咧，我哋會將佢再切細啲啦，咁切啦。我中意咁，因為咧我唔中意太大，細啲我中意幼細啲。咁啊視乎你需要幾多椰菜嘅啫。其實咧呢一度咧係夠晒㗎啦，一個椰菜，因為咧你有其他嘅配料啦。加埋落去咧，其實會變好大碟，太大碟咧，你係難炒啲㗎。OK， 咁於是乎咧，呢個菜咧其實係夠嘅。不過我自己想食多啲，我係切多少少咁樣啦嚇。OK，都係唔好太貪心啦，太多咧真係好難炒嘅。好，切完個菜，切紅蘿蔔。紅蘿蔔咧，我哋就要將佢切咗四邊先。我都教過大家㗎啦。咁樣切咗四邊之後咧，你就冇咁容易碌啊！我哋咧就要切片先 ，OK。搭好佢之後咧，我哋就切絲咯，攤開少少啦，咁切絲啦。好啦，紅蘿蔔切完絲咯噃，記住啊，其實咧你就咁切嗰陣時咧，可能唔會覺得係好多，但係其實你切完之後咧，再撈埋一大碟去炒咧係好多，所以又要再三提一提大家，千祈唔好貪心。太多料嘅話咧，你真係好難炒嘅嚇。OK， 好啦，咁啊，我哋要切冬菇嘞噃。冬菇咧已經浸咗啦，我哋切好薄嘅片啦。好，搞掂。好啦，我哋仲等緊個麵去焗嘅時候咧，不如咧教埋嗰個炒麵嘅汁啦，好嘛？好嗱，配料喺呢一度，咁啊其實都好簡單嘅啫。我哋有蠔油嘅，咁啊有呢一個生抽啦。老抽啦、糖啦，同埋呢一個少少雞湯嘅。咁其實點解上海粗炒咁好食呢？因為有糖咯，而且仲要係偏多嘅係。所以點解咁美味就係咁嘅原因啊！上海嘢多數都係甜甜地噶嘛，係咪先？好嚟啦，我哋溝一溝啲嘢先。首先咧，我哋就將呢一個砂糖倒落蠔油嗰度啦，跟住豉油、生抽、老抽搞搞先。盡量搞勻勻啲啊！好，跟住落啲雞湯落去啦。OK， 嗱，你一定要咧搞到嗰啲砂糖咧係溶晒為止㗎。如果唔係咧，你一陣去煮嘅時候，你落個汁咧，咁有啲砂糖就喺個底嗰度啦。咁咧嗰個汁就唔勻勻，你就會好奇怪㗎咯喎。搞掂，咁啊而家咧，我哋等埋個麵焗好之後，過埋冷河，咁就可以炒㗎啦。好啦，咁啲麵咧已經係過咗冷河噶啦，你見到咧，我已經係沖到佢咧凍晒噶啦嚇，咁樣揸落去咧都冇問題嘅。咁啊，但係你會見到咧，仲係咧非常之彈嘅，係非常之正啊嚇！我真係非常之期待食啊！重要嘅嘢要講3次嘅。好，首先咧，我哋要整熱個鑊先。嗱，今日咧我就整多啲嘅，因為咧我全家都好中意食啊，所以整多咗啦。不過咧，我一陣炒咧，我就會分2次炒。點解啊？因為咧你唔係喺出邊嗰啲酒樓嗰啲咁樣嘅炮爐啊、大鑊啊嗰啲，真係好難炒嘅。於是乎咧，你分開炒咧，絕對係應該添嘅。Alright， 好啦，燒紅咗個鑊啦，咁我哋咧就會落油咯。點解上海粗炒咁好食啊？因為落好多油咯。好啦，好熱啦，我哋咧唔好落晒啲豬肉啦嚇，落一半啦。咁啊等佢咧煎一煎先，唔好喐佢啊。當然喺頂嗰啲我哋就會喐喐佢啦，因為煮唔到啊嘛。好啦，個火咧我哋係中上火嘅，好，可以兜下佢啦。跟住紅蘿蔔落一半啦，然後椰菜又落一半，冬菇又落一半。嗱，巧妙位嚟啦！呢一個汁咧，我就中意咧喺炒緊菜嗰陣時啊落少少嘅 ，OK？咁當然我哋要撈一撈勻佢先啦 ，OK？ 好啦，即咁多。呢個時候你就可以落你嘅麵落去咯噃，又係落一半啦，可以兜下去咯喎，兜到咁上下咧，
你就可以揾翻你嗰個調味汁，又撈勻佢。嗱，我建議大家咧逐少落，唔好一次過倒晒你要倒嘅份量啊嚇 ，OK？ 用隻眼去睇，即係如果你唔小心落多咗，你冇得救啊嘛。逐少落咧有得救 ，OK？ 咁我哋又煮下咯喎，等啲汁咧炒一炒乾佢 ，OK？ 好，繼續。再嚟。嗱，如果你有信心嘅話咧，你可以個火係較大少少嘅。不過如果你較大咗之後咧，你就要留意啦，佢會容易黐嘅嚇。較大啲嘅火咧，咁佢咧越煎咧就會越乾，越乾身咧佢就會有少少燶燶地咧就係最正啦。咁所以咧，你一定要喺呢個情況咧留意住啦。較大火嘅話咧，就真係要不停咁樣炒下咯喎。哇，正啊，好開心！好啦，你炒下咧，你就會發現咧，咦，好似越嚟越難炒咯喎。唔係問題嚟㗎，因為咧炒下咧，佢係 suppose 嚟咧越嚟越結嘅嚇。OK， 好啦，你會見到咧，咦，開始有啲黐咯喎，熄火，最後落啲麻油，兜翻佢，上海粗炒完成。食嘢，哇，正啊，好開心啊 ！Yes， 我想講啲麵咧係彈牙㗎嚇，我最怕咧食到嗰啲上海粗炒咧一咬落去咧散嘅黃色嗰啲咧就係會咁啦。新鮮做嗰啲咧唔會啦，你跟住我呢個方法咧掂硬啊，very good。冇嘥嘢，好開心，好好食，記住跟嚟做咯噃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多謝大家，繼續食啦！啊，唔係，繼續炒至啱，不過食埋呢個先，正啊！